龍 Sir，阿 Jeremy Clarkson 講過，冇擁有過 Alpha 嘅唔算係車迷。擁有啊，係啊，哦咁啊真係，我都唔算係車迷。Alfa Romeo 好啊冇得頂啊嘛，壞點樣話？壞冇得整啊！佢喺同一時期裏邊咧，一定係揾到一啲嘢係令到你好開心，係人哋冇嘅。龍 Sir，對唔住，仲未揾到個後轆嘅俾你。我指後轆嘅 Alpha，仲要係幾廿年前呢啲。咁但係揾到佢嘅塞俾你，75之後即係後轆係75啦啊，跟住15。跟住而家156啦，冇錯。但係我覺得都有話題嘅呢架，因為呢架係 GTA 用一副3.2 V6，咁亦都係鼎鼎大名嘅 Busso Engine，Busso V6，好多人都想聽嘅，我相信。即係 Busso 有幾巴閉，當然大家上網都可以揾下資料嘅。咁但係我亦都好相信，老實去揾到一啲咧，大家喺上網都揾唔到嘅嘢嘅。我哋先唔講呢副 engine 俾我哋嘅感覺點先，我自己咧先俾個結論。我就覺得好過癮嘅呢部 engine， 但係如果大家當佢神咁拜嘅時候咧，停一停先，其實 Busso Engine 並唔係乜嘢高科技產品嚟嘅。係啊，Busso 係一個前輩嘅前輩啦，真係一個戰前開始就研究 engine 啦。係。咁亦都喺 Alpha 工作過啦，法拉利工作過啦。咁所以佢對於高性能啊，對於賽車嘅研究咧，就當然好有心得。咁你諗下啦，30-40年代一部 engine 你要高性能，有咩搞咧？咁我哋知道啦，馬力就等於扭力乘速度嘅啫。而當你嘅 engine 轉快咗之後咧，速度就係最重要嘅。你個 engine 轉得快嘅話，你就會贏。咁所以咧，所謂 Busso engine 咧，其實佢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可以將部 engine 咧喺高轉裏邊咧跑得好爽快，越跑越快，越快越好力。係。就係 Busso Engine 嘅精神。咁點樣做咧？嗱，講出嚟大家就乜咁嘅咋？咁你都要講嘅。就係大蛙佬夾角。大蛙佬夾角咧，覺得好似好熟悉咁樣啊！咦喂，80年代嗰啲日本高性能 engine 咪全部都係咁係啊？咁但係人哋你諗下，1940幾年戰後開始就係咁做。係。咁所以好明顯就係見到大蛙佬夾角，令到啲空氣咧進出暢順。呢一種咁樣嘅方法咧，係廣為後來嘅日本高性能引擎參照嘅。去到40幾度嘅蛙佬夾角啊，係好犀利嘅。咁但係蛙佬夾角咁大，高速梗係順啦。咁低速嗰啲空氣流動喺個燃燒室裏面時間太短啊，打關鬥啊，即係滾動嘅 turbulence 個 swell 唔夠啊。咁混合得唔好，火焰又傳遞得唔好，咁啊即係慢車疾啦。係啊，真係咁有乜計咧？所以你見到咧，Busso Engine 咧，以前直4嘅時候咧，好興Twin Spark 係嘛？係啊，大家如果有印象咧，155又好，156又好，都有 Twin Spark 嘅2.0引擎嚟過香港嘅，個盤頭成張台咁大嘅。咁你見到佢嗰啲直4引擎咧，佢都好小心處理嘅，就係個缸徑係83，佢就係調節嗰個 stroke 咧，去獲得一個大啲嘅馬力嘅。咁所以你留意下咧，佢去到2.0咧，其實直4 engine咧，佢個 stroke 已經係大過缸徑。咁其實某程度上咧係損失咗自己嗰個實韻嘅。咁有乜計咧？嗱，要做一台再大 CC 嘅 engine咧，Busso就諗到唔可以再用直4啦。於是乎咧就出一台 V6 啦。咁早期係2.5 V6嘅，唔想個盤頭太複雜，咁所以係單 cam 嘅啫。但係好得意喎！你見到個單 cam 咧，得嚟咧個蛙佬夾角都係咁闊嘅，因為呢啲係佢嘅絕技嚟嘅。嗰支 cam 係直壓嗰個進氣蛙佬，然之後就打橫揾一支 push rod 去到好遙遠嘅嗰個死氣蛙佬嗰度控制佢。咁同傳統我哋單 cam 咧放喺中間揾一個搖臂，係啦，兩邊咁搖下，係啦，左搖右搖板咁嘅。點解唔得咧？唔係唔得，因為個蛙佬夾角咁闊。個距離咁大，如果你用搖臂咧，啲搖臂太重啊，上唔到高轉嘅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Busso V6 咧單 cam 一個特別嘅設計啊。咁當然我哋而家揸緊呢一部咧係3.2。係啦，最後一代嘅24蛙佬啦嚇。咁由於有咗 V6 啦，我哋有重疊嘅 power stroke 啊嘛，進氣歧管嘅形狀咧亦都係改良咗啊。咁所以嗰個渦流好咗，就唔需要靠 Twin Spark。係啊，大家可能覺得喂係咁嘅，點解我哋傳説中嗰啲 Alpha 嘅韻味就係咁嘅啫咩？我就係咁嘅咋？點解咁啫？我成日都舉一個例子，點解
啲人揸 VTEC 覺得爆踢嘅時候咧，令到你神魂顛倒啊！因為爆踢之後係好力，但係咧更大嘅原因係因為爆踢之前冇力啊嘛。所以 Alpha engine 高轉咧好過癮，但係一低轉咧就冇乜料到嘅。呢樣嘢咧一個巨大嘅反差，令到覺得好刺激咯。好多時引人入勝嘅就係嗰個反差。我哋而家行緊3、4千轉啦，你覺得好暢順啊，好舒服啊，都爽快。但係傳統嗰個 Alpha 個味道咧，好似未出嚟。已經4千轉咯喎，原來4千轉都未瞓醒。過咗5000轉之後咧，所謂嘅 Alpha Violin 就會出現啦。引吭高歌嚟啦。係啦。就係呢啲啦，就係呢啲啦，就係呢啲啦。Puzo V6説白咗就係將賽車嘅 concept 擠咗落去。冇錯啦。咁當然個過程唔係好多高科技嘅嘢，但係佢要做到量產都有一定嘅難度。咁當然到後來就因為廢氣嘅問題、油耗嘅問題，就基本上你冇辦法再搞啦。係啊，冇辦法。即係你再 keep 住呢個闊夾角、好賽車嘅 mindset 去做副引擎，搞唔掂啊！根本過唔到、賣唔到啊！直頭唔俾你賣啊！咁唔知係咪真係好諷刺咧？總之呢一副嘅 V6到佢停產3日後，阿 Puzo 都死埋。即係呢個故事，即係咁啱嘅啫，其實。去到而家呢一副嘅3.2已經係發展咗幾廿年，其實佢嗰個低轉亦都唔會話太離譜嘅，係咪真係好扭力？唔敢講，但係唔差嘅，即係個反差冇咁大。冇錯，佢提供一定嘅實用性咧。係啦，咁呢個亦都係市場上嘅需要嚟嘅。Puzo engine 咧，始終喺世人咧心裏邊留咗一個好重要嘅印象啦，亦都係 engine 發展史入邊一個篇章啦。亦都影響咗其他車廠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所以就話我頭先中意呢副 engine 就係有啲興奮度嘅，去到嗰個轉數，聲又好，力又好，其實佢個力係好實㗎。頭先我哋揸上嚟嘅時候，一路3波咧係哇，掂有力，掂有力嗰種嚟嘅。雖然個電子油門就反應慢咗少少嘅，即係你大家唔好怪啊，大佬20幾年車啦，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個電子波圖係嗰個年代啦，即係90年代末期、2000年代初咧，係全電子油門啱啱開發啊！係啊，即係你無論買邊間車廠嘅電子油門咧，都係咁上下反應。咁佢個 fuel injection 咧都係好好嘅。你都知啦，傳統啲老一輩人啊揸去賽車啊，fuel injection都拆咗改翻發油器啊。係啊，嫌佢唔夠快啊，嫌佢嗰個力量唔夠持續啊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已經係同我哋今天用緊嘅係一樣嗰套。咁呢一種咧就係佢用一個電子傳感器咧睇住你嗰個 airflow， 咁啊計得好準咁樣俾油嘅。基本上而家後來嗰20幾年到今天咧，基本上都係用緊呢一種方法嘅。不過咁啊，其實阿 Puzo 唔想用，佢原本想用6個化油器啊，6個波頭。哇！啲廠啲人聽到之後，哇，好難搞嘅喎，搬都有排搬喎。可能去到2000年之後都唔俾你賣啦，咁咧直頭冇得賣啊！其實都唔使2000年，可能90年代都唔俾你賣啦已經。不過後來佢都同意咗啦，即係用 fuel injection 啦。今日揸呢架車幾精神嘅估計，個韻味都係幾獨特嘅，即係我哋近排揸得太多嗰啲 turbo 啊之類，係幾特別嘅嗰種力量。如果要揾差唔多嘅寶馬嘅直六似唔似咧？可能佢仲狠過寶馬直六。直六咧係順滑有餘，但係講個雄運咧，尤其是中段咧就唔夠佢嚟嘅。可能係Ford 嗰架 VR6 咧就有啲似嗰個實在強烈嘅感覺，但係上到高轉咧，VR6 係唔夠順滑。唔夠啊！唔夠啊！呢架去到5000至紅區係好爽快，好似突然間所有嘢都輕咗咁㗎。連個引擎都好似冇乜阻滯啊嘛，其實賽車都係咁嘅，就係用咗幾千轉嘅啫嘛，2、3千轉嘅啫嘛，就係迷倒萬千少男嘅其中一個法寶啦。仲有迷倒人嘅，除咗副引擎，其實 Alpha 嘅 handling 都係其中一樣嘢。係啊，尤其是 Alpha 順從呢個世界潮流咧，轉到頭轆之後咧，佢都放咗好多心機落去，點樣將一部頭轆車都要做到好玩咧咁樣。係嗱。
我而家咧就同你調位，好咁啊一路揸一路享受佢嗰個操控，我哋再講啊。嗱，我好少接觸後驅 Alpha 嘅，即係舊嗰啲，因為我入行嗰時已經冇晒啦啲嘢。當然我識一啲朋友係好中意嗰個年代嘅後驅 Alpha，覺得頭轆就唔係嗰樣嘢啦已經。咁我接觸頭轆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哇好好玩喎，頭轆咁大馬力咁大扭力，啊你都搞得掂喎。當然佢有啲 torque steer 嘅，有 torque steer 嘅。頭先都感覺到。係啊，但係佢個 torque steer 並唔會令你覺得係生死懸於一線之間嗰種 torque steer 嚟嘅。咁佢個 brake 亦都係唔夠嘅，我覺得原裝個 brake 係唔夠嘅。咁呢架車嘅車主亦都冇改過個 brake。咁特別係落車嘅時候，哇！我部 V6 墜到喺車頭，你就明顯感覺到你真係 V6 喎，冇呃性喎，大佬。嚟一嚟揸落咧，係啊，明顯你個車頭係好重，呢個大家都理解嘅。咁問題就係佢點樣處理呢一個即係咁偏向前嘅重心咧？咁佢都做咗啲功夫嘅。嗱，首先咧，你見到扭軚咧，佢 lock to lock 1.7嘅啫，即係同普通嘅156咧都仲要少咗啊！因為普通156咧係2.1啊嘛。咁佢咧就整快少少。咁老實講，你話係咪快得好交關咧？其實都唔係快得好交關嘅。佢1.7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根本上佢嘅軚就唔多，佢用咗雙搖臂啦，再有台 V6喺度咧，就真係佔咗好多空間。但係我見佢副引擎其實個擠法係有啲得意嘅，即係佢唔係就咁個 V 字咁插入去咯，佢係扭咗少少嘅，其實已經都盡量希望重㗎啦，但係個重心都盡量低少少啦，係啦，即係叫做做盡嘢㗎啦。有一樣奇怪喎，頭轆車前邊用雙搖臂係有啲奇怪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咁重點搞？我俾到最靚嘅懸掛俾佢咯。咁所以你見到佢頭轆係雙搖臂，尾轆咧就係反而咧係用一套麥花臣啊。係啊，最簡單嘅喎。咁麥花臣咧，你見到，但係佢都有啲特別嘅，佢嗰個下搖臂係非常之長，而且仲係分開兩支添。係。如果你有留意啲日本車設計咧，你可能都會發現萬事得有好多車嚟咁。係。上我哋學堂嘅同學仔都知啦，即係一 roll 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都講頭尾 roll center 都唔同，重嗰邊話事嘅。車頭有部咁重嘅 engine 擲住咧，所以成個動態咧就基本上跟車頭。同埋咧，因為佢知道個車頭重，會有先天性嘅甩尾啦，所以佢學咗我哋玩 PlayStation 嗰種方法喎。係。個尾嘅 anti-roll bar 咧，佢 set 到好硬嘅，所以呢架車如果你係好激進咁揸咧，我哋見到啲外國 YouTube 咧，成日見到佢係喺賽道啊或者越野賽咧係趌尾轆嘅。係。頭轆先天性嘅嘢帶嚟嘅不便咧，佢都盡可能用佢嘅方法去調教，盡量淡化。咁我哋喺大帽山呢一種咁樣嘅山路啦，其實頭轆嗰種唔肯轉彎嘅情況咧，佢都已經處理得唔錯。其實仲有幾分玩味嘅。另外就係佢每一個彎嘅動作咧，其實嗰個仔細度幾高嘅。其實頭轆車好難做到，因為你都講過好多次，又要轉彎，又要驅動，仲要咁大力啊，大哥！即係可以敏感到，哇，好難處理。佢唔係嘅，佢係每樣嘢都清楚，但係佢唔算難處理嘅。啊，呢樣嘢就係令人覺得，咁我咪可以再開心啲咯，揸得，係嘛？就係咁咯。仲有一樣嘢咧，你有冇留意個設計師其實都好知道傳統嘅 Alpha 迷係需要啲咩嘢？嗱，尾轆啊對唔住啊，俾你唔到啊。咁其他啦，譬如你睇個 dashboard 啊，都盡量滿足翻啦。同埋車身個線條咧，其實都係同嗰啲古典嘅 Alpha 啊，嗰啲乜嘢Giulietta 啊，嗰啲 Giulia 嗰啲款咧一脈相承。哇！我最覺得呢個波棍座嗰人。如果第一次揸 Alpha 棍波咧，我會覺得搞錯啊！成支棍入二波跌咗落嚟咁滯嘅，
喂，Alpha 係咁㗎，呢個係有歷史背景嚟嘅，特登做到咁。其實佢行頭碌咧，佢已經係轉咗 cable 啊！你踩油嗰個波棍，個頭都唔震㗎啦。係啊。啊，點解佢要做到嗰個 selector 要做到咁樣咧？因為你睇翻以前嗰啲古董 Alpha 係咁樣嘅。係啊。啊，不過你講開呢個設計師咧，其實佢都鼎鼎大名。咁個名就係呢個啦，我費事讀錯咗，大家讀啦，因為意大利文嚟嘅。咁後尾佢過咗去奧迪嘅，做咗好長時間。咁好多部車其實佢都有份設計嘅。咁包括嗰啲 TT 第二代嘅 TT 啊，啲 A6 啊，第一代嘅 Q7 啊。後尾佢直頭升咗去一個 Volkswagen Group 好大嘅位嘅。譬如第3代嘅 Scirocco 就係佢設計出嚟㗎啦。咁仲有好多啦。咁佢係出晒名㗎啦，其實。咁而家年紀都好大啦，變咗開間自己公司去接一啲散 job 做啊咁樣咯。你問啊，你有冇留意呢架咧？犀利啦！原來係香港車嚟㗎喎。啊，香港登記㗎？犀利！哇，即係新車喺香港登記㗎？係啊，即係話過去幾位車主啦都好有心機，好愛惜呢個車。成日都聽到江湖傳聞㗎嘛 ，Alfa Romeo 好係冇得頂㗎嘛，壞點樣話？壞冇得整喎。係啊。借呢部車俾我哋個朋友咧，其實佢擁有幾部 Alpha，當然都唔係舊嗰啲，都係147啊、156啊、GTV 啊嗰啲。咁佢就話其實啲嘢係正常咁更換咯。當然，唯一而家令佢困擾少少嘅就係新嘅零件好難揾。基本上佢有啲嘢壞咗都係揾唔到新嘅零件嘅。咁唯有就喺湯車鋪嗰度揾翻啲舊件咯。我講緊係香港嘅湯車鋪啦。架車如果喺英國，可能就好多件。起碼今日我哋可以開住冷氣試車咧，都喜出望外喎。都喜出望外。凍添喎，仲係。係啊，係啊。龍 Sir，阿 Jeremy Clarkson 講過冇擁有過 Alpha 嘅唔算係車迷。我擁有啊，係啊。哦，咁啊真係，我都唔算係車迷。如果揸過嘅話，我絕對係。你都係。我都好彩啊！我30年前已經揸過。咁你覺得其實 Alpha 俾到中意揸車嘅人、中意車嘅人，係咪真係 unique 嘅嘢咧？佢喺同一時期裏邊咧，一定係揾到一啲嘢係令到你好開心，係人哋冇嘅。當然啦，人哋好快會抄到佢啦。係啊，咁佢咪諗其他新嘢出嚟咯。係啊，無論係機械上或者喺 design 上，總有一樣嘢我中意你喎。揸車核心價值嗰部 engine 喺中高轉上高表現啊，喺啲彎角裏嘅表現啊。呢2 part 佢係好執着嘅，點都唔會令你失望嘅。係，包括我哋試過啲新車，其實係唔係好似以前啲 Alpha 噶啦。咁但係你話真係揸起上嚟，哇，真係有股味道嘅喎，即係你而家嘅車係揾唔到嘅喎。嗱，好啦，今日試架156 GTA Sportswagen 就完啦，我哋再聽一次 Alpha 奏鳴曲。係咪開窗聽會勁啲嘅？可能會。啊，真係好聽。你睇嗰個生氣閃閃生光，你以為係裝飾品啊？裝飾之外仲有啲嘢㗎。啊。因為大多數嘅 intake manifold 咧。嗰個年代都係啲鑄鋁或者鑄鐵啦，鑄件裏邊係雜雜，啲空氣就入得唔順。係啊，嗰啲咁多都玩到盡。係啊，咁你話今時今日，全部塑膠啦，仲滑啦，嗱，喂，講緊幾十年之後啊嘛。係。佢呢啲就係當年佢就奠定氣流就係一切。啊，入風要順，出氣要順。當時就因為佢係厲害，好嘢，人人都學，奠定成一個 standard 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試呢一架156 GTA Sportswagen 就到此為止啦。哎呀，亦都再呼籲一次，大家有冇啲後驅嘅 Alpha 舊嘅健健康康嘅，唔一定去大帽山試嘅，可唔可以借俾我哋重溫一下咧？呢個係龍 Sir 呢2年嘅 wish list。係啊，係啊。
大家自動獻身啦，多謝晒大家嚇。啊，仲有 YouTube 啊，subscribe 啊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啊。咁關於呢副引擎仲有咩唔明嘅，當然留言啦嚇，老 Sir 盡量會解答啦。Facebook IG 唔好忘記。好，OK，拜拜，再嚟一夜。